嗱呢條咧望落去都幾恐怖嘅。A 同 B 同 C 其實係一個常數，非零常數 non-zero constants。其實咧你唔好理佢 alpha、beta、gamma 啦，唔好理佢先。我哋 make it simple， 用 A、B、C 去做啦。咁我哋不如當呢個係4嘅倍數、9嘅倍數、5嘅倍數，不如我哋用 4K、9K 同 5K 啦。當 K 唔係零啊，當 K 唔係零。咁我哋咧基本上咧，我哋可以寫到3條式。嗱，呢個第一條 B 加 2C 等於 9K， 呢個第二條。C 加 2A 就等於咧 5K 第三條。好啦，條題目咧佢就問咧 A 比 B 係幾多？即係 alpha 比 beta 咧其實係幾多？咁基本上你要整走個 C 啊嘛，你要整咗個 C 啊嘛。咁所以咧我哋就不如整一整走個 C 先啦。好啦，點樣整走咧？不如我哋由第三條式開始做啦。第三條式咧 C 咧就等於咧 5K 減 2A。代翻入第二條式啦，好冇？代翻入第二條式啦，我哋就可以做到咧呢個咁嘅關係啦。呢個咁嘅關係，好啦，不如我哋再化簡啦。化簡咗會等到咩咧 ？B 加 10K 就減 4A 就等於9個 K。咁啊，調嚟調去啦 ，K 咧就等於咧 4A 減 B 啊。4A 減 B。咁呢度有用咯，不如我哋代翻入第一條式啦，代翻入第一條式，咁我哋就可以做到啦。A 加 2B 咧就等於4乘咧 4A 減 B， 係啦。咁呢啲都算唔算係新題型嘅？好似之前都未出過嚇。咁你就調位啦，咁你就嗰度 6B 啊，就等於咧15個 A 啦。咁啊 A 比 B 咧，就等於咧6比15嚟嘅，呢個乘6，呢個乘15啊嘛，咁啊6比15啊嘛，或者你用個除啦，即係你先做 A 除 B 就等於6除15啦。好啦，化簡啦，除3咁咪得個2啦，除3咪得個5啦，所以 answer 咧就係 A 嚟嘅 ，answer 咧就係 A 嚟嘅。咁呢個用 K 方法咧就比較容易啲去處理咯。